家下咧就有咗 BB，咁本身琴日咧我哋係約咗520要去登記噶啦，咁唔知點解佢突然間話唔結婚就唔結婚，琴日仲要拉黑晒我微信同埋電話，我搵佢唔到。咁係咪出咗軌？我哋幫佢領證，係出咗軌定係你自己做錯嘢啊？我冇做錯嘢啊，但係我覺得佢應該都冇出軌嘅，但我唔知點解突然間佢會咁樣咯。如果係咁樣嘅，你哋肯定係鬧咗矛盾。鬧咗矛盾，點解你冇理由唔知道嘅？冇理由唔知道鬧咗咩矛盾嘅？佢成日都就話你自己知你自己知咁樣，咁我做錯啲咩嘢你講啦，咁佢又窒窒糊糊咁樣，我就話既然你咁樣，咁我哋去小圓姐姐嗰度評下你啦咁。咁我聽你哋把聲音都好後生喎，準備結婚嘅話。係啊，我先20零歲嘅咋。20零歲啊，咁你男朋友都好後生嘅啫，如果係咁樣嘅，咁冇理由無啦啦評你噶。我覺得將我呢個直播間咧都成咗是非直播間啊，老實講啊。咁其實係咩回事嘅啫？係連咗上嚟先至講啊，定係而家講俾我知咩回事先啦？反正佢係同意連上嚟嘅，咁等埋佢一齊講咯。我都想知佢到底係咩睇法。你想知啊？咁你真係一啲啲多感覺都冇嘅咩？佢嬲咗你？佢就話係我同我班朋友啲嘢咯。咁我話我唔覺得有咩問題。你媽班朋友做乜嘢啊？我之前就係準備結婚啊嘛，咁我就同我啲朋友去咗趟旅行，跟住翻嚟就咁啦。我都唔知點解佢話唔結婚就唔結婚嘅。咁肯定有男仔去嘅。有，但係嗰個我哋係幾個人一齊噶嘛。咁如果幾個人一齊嘅話，個男仔嘅關係肯定同你好好嘅。咁都有識咗唔短唔少嘅時間噶啦。咁反正而家嘅問題就係我唔知道點解佢會突然之間話唔結婚就唔結婚。咁你哋出去嘅時候咧，有幾多個人咧？我3個人咯。咁如果3個人嘅話咧，咁都可能有少少問題嘅喎。咁你3個人嘅有個男仔係咪？係啊。有個女仔係咪？係啊。咁邊有啲咩問題啫？所以我都唔明，我覺得佢就係喺度揾藉口，就係唔想突然間唔想同我結婚。你幫我連佢上嚟睇一睇佢到底咩意思？反正佢話同意連上嚟嘅。咁都好，咁都好。但係你係約咗佢嘅係咪？係啊係啊。嗱，有一個叫大笨蛋嘅咧，佢係連咪嘅，但係佢冇匿名嘅。需唔需要叫嗰個大笨蛋咧？我唔知係咪佢嚟嘅，應該唔係啊。我睇下佢係邊個嚟嘅。喂，你好啊。喂。唔出聲嘅，不如你去問下你男朋友願唔願意連上嚟先啦。如果唔願意連上嚟嘅就唔好啦。咁如果佢願意連上嚟嘅，我都願意聽下嘅。你哋呢對小情侶到底發生咗啲乜嘢事，好唔好？好啊，我而家去揾下佢先。嗱，我等等你啊。直播間嘅人呢，點解你哋冇聽人哋嘅故事呢？會有咁多咧咁樣嘅言論嘅？又話人哋咩打9針嘅故事啊，又話人哋男人係以前嘅男朋友啊，又話人哋要做咗啲乜嘢啊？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你到底係有咩居心嘅呢？人哋好地地嘅一對情侶仔連咗入嚟呢，你哋就想做拆彈專家係咪？嗱，我唔見佢連上嚟嘅。你做神功，點解呢？個個都係福爾摩斯嚟嘅。係唔係？唔見喎，冇人連咪喎。我揾緊佢，小賢姐姐，你等等。我都希望我哋可以盡快解決咯，因為其實我哋係預備咗要擺酒噶啦，咁咩都訂好晒。我唔相信我哋拍咗拖而家 BB 又有埋啦，佢會咁咯。我發咗信息俾佢噶啦，我睇下佢而家覆我未。都 OK。咁問題我唔見人連咪喎。你需唔需要我等你幾分鐘啊？或者你可以打個電話俾佢啊？或者係點解咧？明知結婚仲去同人哋去旅遊？你哋平時都去旅遊嘅咩？多謝我活死你哋係特登去旅遊啦，定係點樣咧？喂，小燕姐姐，係我哋平時都有一齊出過去旅遊噶啦。以前因為我哋呢個3人組係大學同學嚟噶嘛，我哋之前有去過旅遊噶，就係逃避佢琴日登記嗰日子啫嘛，所以今日一搵我就搵到佢啦。因為佢都知道後邊嘅事情都係要解決。嗱，玉姐咧就係防車防盜就防閨蜜嘅。咁直播間嘅朋友仔，咁你哋又係點樣嘅狀況咧？因為你嘅男朋友遲遲未出現嘅嘛，咁到底佢願唔願意出現咧？嗰時我打咗電話俾我男朋友噶啦，佢話佢嚟噶啦。你有冇見到佢有申請啊？唔知，我啱先見到有人連咪，但係咧佢唔出聲嘅。喂，你好，小燕姐姐。你把聲音唔係本地人嚟嘅，嗰個女仔好似係佛山人嚟嘅，聽佢把聲音，要麼中山，要麼佛山，要麼廣州。係啊，小燕姐姐，我佛山本地嘅。呢個女仔，呢個哥哥，你講多幾句話，等我猜下你邊度先。小燕姐姐係，就係咧，我呢個女朋友咧，佢同人哋係啊。你點知啊？我聽你話聲音咧，我就覺得你係廣西嘅，唔係點知？可以啊，做咩唔可以啊？9268247776，你廣西嘅。
你點樣，哥哥？你點樣？咁猜對啦，我喺廣西嘅，廣西係咪？講嘅。國語講嘅，識咗呢個女仔係咪？佢係我女朋友啊。係你女朋友，咁咩狀況？你講俾我知啊。就係呢個黃嘉熙啊，就係我女朋友。佢一邊同我話佢要同我結婚，佢一邊要同人哋佢嗰個閨蜜出去旅遊。但係呢，佢個閨蜜呢係男人嚟嘅。個閨蜜係男人係咪？兩支都得噶，我話俾你知。嗰個白打白飲兩支咧，佢快啲好嘅。如果你咁得多就係好似我咁樣。佢個閨蜜係男人，阿姐姐，你個閨蜜係男人嚟嘅咪？點解你會搵個男閨蜜？咁當時我哋都傾得下偈啊嘛，佢又好傾，我又好傾。咁有時候有啲唔開心嘅嘢，我又分享俾佢，佢又理解到我。咁就其實冇咩，就異性朋友嚟嘅啫。其實又冇講得咁難聽啦。咁你同佢旅遊，我睇到你同佢攬住佢一齊，都唔知道你咩意思。嗱，我問你，點解你要攬住佢？點解你要同個閨蜜攬埋一齊？一個男仔嘅。咁我哋係閨蜜，我哋一齊影相，即係輕輕咁攬一下都好正常啫，係嘛，小燕姐姐。咁我另外個朋友喺隔籬噶嘛。咁其實朋友呢啲嘢唔睇性別噶吧，就睇大家夾唔夾嘅啫。咁我覺得我哋冇乜問題。你點攬法嘅？你點攬法嘅？就搭下肩咁樣咯。有冇咁樣？唔係冇啊。唔係我講錯咗。我嘅意思係有咁就問下直播間咯。咁但係你個你嘅問題係咯。咁你繼續講，唔好意思啊。咁我哋係閨蜜，攬埋一齊冇問題噶，係咪？係咯。你覺得冇問題咩？咁我睇到你朋友圈嗰度同佢發呢啲照片你都唔諗下我感受？你同佢一齊拍照，仲攬住佢個肩。嗱，證明你朋友係愛你嘅，佢在乎你嘅。如果唔係嘅話，佢唔會合呢啲咁樣嘅乾燥嘅姐姐。你要其實你應該要慶幸。係啊，Micky 係對肝仔好啊，對個肝啊。阿梁仔你落咗佢唔埋字啦嗰啲嘢，對個肝好啊 Micky。大三小山 can 啊，捱夜啊，繼續講。咁嗰個阿姨落咗去。佢應該會上翻嚟話跌咗線啫係嘛？咁你叫佢連翻上嚟啊？呢個阿姨。我叫佢平翻上嚟，但係小燕姐姐咁嗱，我發得出嚟朋友圈，證明我同佢係好清清白白，係冇嘢。可以你話乜嘢啊？就係我既然發得出嚟朋友圈，咁就證明我內心係冇鬼嘅，我哋係清清白白，我唔介意人哋點樣睇，因為我根本就冇嘢。咁發朋友圈有乜所謂啫？係咪先？你都會同朋友圈出去玩，但係你男朋友介意啊嘛？如果你冇男朋友嘅，佢唔介意嘅，你可以咁樣去玩。但係咧，咁樣去勾肩搭背，但係佢介意，你聽唔聽得到啊？有啲男仔唔介意，或者話我係一個好大老粗嘅人，我唔 care，但係人哋係介意噶嘛？你明唔明啊？呢個男仔識得呷醋噶嘛？咁我哋以後影相，我唔勾肩搭背咯。你聽唔聽得到啊？你係馬阿姨啊？我而家聽到啱先，我唔小心斷咗線啦。唔好意思，我讀你個名出嚟先，因為我認得你個名啱先。講咗咩啊？而家佢話佢如果你以後咧唔中意佢勾肩搭背咧，佢就唔勾啦。咁唔勾嘅話，最嗰個就係你同佢住埋一齊做乜嘢？你哋旅遊出去，你同佢住埋一齊，咁呢啲係咩意思？你接受得到嘛？你亂講啲乜嘢啊？我哋係3個人一間房啊！咁我朋友，我今日都另外一個女閨蜜都同我一間房噶嘛。咁以前我哋大學嘅時候窮遊就係咁噶啦，為咗慳房費。咁我哋又咪一張床瞓住，你唔好咁咯，好唔好啊，紅哥？你而家要做爸爸啦，我哋有 BB 啦，你突然間話唔結婚就唔結婚，酒席嗰啲嘢都全部訂好晒啦，所有親戚朋友知道晒啦。琴日本身就要去領證，但係佢唔聽我電話，仲要拉黑埋我，今日先放翻我出嚟。你對咩意思啊？你係咪喺度恐婚啊？你逃避啲咩問題啊？你冇係啊？呢個裂痕啊？唔係啊，你嘅意思即係話咧，你係你哋出去旅遊咧係2個女仔同埋1個男仔去旅遊係咪？係啊，以前我哋都咁樣噶啦。我想問下咧，而家嗰啲00後咧係咪咁樣嘅咧？20零歲應該都係00後嚟噶啦吧？呢個阿姨95後啦。阿姨你9幾啊？阿姨我96噶。96嘅。96係20幾歲嘅啫。96啊。咁係咯。咁如果係咁樣嘅，又係咪咁樣嘅啫？其實以前嗰啲後生仔女，咁我都唔知道咁樣。為咗慳錢，咁好正常啫係嘛？咁經濟情況，我哋想慳翻啲錢，可以去多啲地方，咁唔好咩？咁我點知你同佢住一齊，你同佢有冇發生過乜嘢？有冇搞過咩啊？我點知道啊？你講我都唔信。你冇咁侮辱我哋啦！我哋3個人一齊出去噶，咁大家都係朋友就係朋友，清清白白咁出去玩，我哋又冇話隱隱瞞瞞咁樣，我哋邊有嘢啫？邊會可能有嘢啫？Sam 哥，你咪飲醉咗？Sam 哥，冇飲醉咗係咪？咁你連上嚟咁嗲幾句咯。嗱，而家啲姐9幾後噶，佢95啊、96啊、97後嘅。我97嘅，我97。你79？97係啲傻家。79，你69嘅咋？真你嗰個都傻。你聽人哋2個先啦。嗱，阿紅哥，即係阿紅哥仔，你有冇軍訓過啊？軍訓啊？讀書梗係有啦。
嚇？梗係有啦。你知唔知咩叫上號裝全部走？你想表達啲乜嘢啊，Sam？唉，傻都知道啦，咁簡單，你仲同佢傾咩啫？擺明呢啲，紅哥，我想你做六哥，仲係做六叔啊？點解你要咁講嘅咧？作為一個男人，有冇可能接受咁嘅女人？咁嘅女人你可以娶翻做老婆咩？世界上冇女人咩？講真冇女人咩？大把啦，揾下永恒啦，永恒大把，啲閨蜜未嫁。阿永恒好老傾都唔想傾啊！紅哥，呢位哥哥仔你咩意思啊？唔係啊，Sam 哥啊，我唔係同你跟我，Sam 哥講。 Sam 哥，永恒40幾嘅咯喎，作死啊！阿永恒大把嗰啲小妹妹。死啦！我零嗰個唔知咪永恒嚟咗，我唔夠膽練啊隻手震啊震下，我講咗先40幾。喂，你好，阿 Sam 哥，你唔好咁講先，首先問下個匿名，你問下佢。唔係啊，我喺我直播間嚟，你等等先，我啱先講嘅40幾俾個男俾我喎。嗱，4米，我哋唔好去討論問題。我想問一問你，假如你準備同你男朋友結婚，你個男朋友同時兩個女人共處一室，你個心會點諗？你接唔接受到？問我啊，Sam 哥。係啊。如果你未準備同個男朋友結婚，如果俾你知道你男朋友同兩個女性朋友出差，共埋一個嘢，你信唔信你男朋友？我肯定第一個唔信。就係咁簡單，有咩可能男女之間未婚嘅可以有閨蜜啊？我成70歲都未見過有閨蜜，見過有女性閨蜜。你哋70歲冇啫，唔代表我哋95後冇㗎。我而家有咗 BB 啊，阿靚女，我係一男一女去㗎。阿靚女，你未嘈住阿 Sam 哥先。你係本地嘅嗬，你係啲南海嗰邊啊，就話佛山嗰邊嘅。你應該懂得咩叫做潔身自愛嘛？男女有別嘛？你唔使理我邊度，反正我哋就係清清白白嘅。我哋以前都係咁嘅。咁你認為你清清白白？我冇同你講啊，我同紅哥講。最簡單最快嘅速度，阿靚仔啊，你介唔介意我講一句？你咧就要同你個女朋友開門見山，咩叫開門見山？叫佢驗一驗個 DNA 個肚裏邊嗰個，然之後而家你想同我喺埋一齊嘅話，同我喺埋一齊嘅話，你就同男性嘅決絕關係。啊，咁下邊嗰個90後嚟講，下邊嗰隻嘢。係啊，我係90後，我又好中意去旅遊嘅，但係我唔會話能唔能夠做得到？閨蜜幾好都唔會。你9幾啊？你9幾啊？咁係。你哋唔好煽風點火啦！咁我以前都咁樣出去玩噶，咁當時你玩你幾多歲啊？你都話結婚啦，做你結婚啦。如果就算你個老公，你個男人出軌嘅話，嗰方面嘅話，佢就有女性閨蜜啦，人哋都唔去嘰嘰搞搞啊。點解到你？點解你唔缺失自愛啊？你問你阿媽，問你啲人，問你屋企是哪個咁樣嘅話，想結婚啊，講背叛個老公咁咯？我邊度背叛佢啊？你哋高大上，你哋大把錢咯，你哋可以 DNA 啊！最簡單，你肚裏邊嗰個。我又咪同我張床。阿紅哥，如果你接受咁做老婆嘅話，你唔係喺在錄嘅途中，就正喺錄個場上。你唔好侮辱我人格，我係